先開場白粗口先。嗰條肥仔撚屌撚咩攞啊？你冇撚透過咩？嗰個咪咩咯？冇啊！我真係好啦。佢哋透撚完個撚個屌鬼嗰段咯。唔信邪。好跣啊！喂，過咗邊？上次就係過唔翻呢邊啊！入嗰度路軌啊！要過翻呢邊㗎。哇！點解唔見得條路嘅？呢度，我呢度啊！點解中間呢條啊？係啊係啊！越嚟越爛咁，又唔同咗上次嘅。呢條？消防仔啊！係啊！哇！比上次更爛喎。得唔得？睇睇先啦。唔使啦。我睇睇拍嗰時間。得㗎嘛？得唔得啊？呢度啊，我揾咗翻我先。大明差唔多啊！大明變晒，喂，衝埋一邊睇下嗰個，喂都得。嚇？行啦。即係點啊？行咯。行唔行啊？快路。冇超車啊？爽路嚟啊！哇！行錯路添，行錯路添，行錯路啊！一樣嘅係嘛？有係一樣啊！個路好明顯大錯路啦！我諗住嗰度落㗎啦。
呢度攞左邊個波得唔得？威水嚇？係呢度啊！哇！呢度威杯嚟噶喎！唔好搞啊！真係，我上次出去，唔係我上次係行呢條嘅喎，呢條啊，係行呢條嘅。我上次都係行呢條，不過要唔好停咯。夠醉！我上次都係行呢條嘅。有定有大明？呢度啊？山嗰啲嘅，呢度都係嗰啲上次嗰啲板路。啊，冇傾行啦。go。行啦行，跑你哋。唔係喎，喂，行錯路啊！等埋先。有邊有冇玩過啊？冇啊。好，下次要玩下。嚇？一樣啊，落到底啊！行錯咗路啦！呢度啊！哇！你朋友真係買得好撚耐喎啲船。